食碳水咯。好啊。有神秘嘉賓，咁超有鑊氣嘅喜友豬，紅磚水泥舊廠房，哇！呢一啲感覺真係好有 feel，啲老派粵菜嗰種嘅感覺。的確，佢食粵菜，再加埋咧今晚食一啲飲下湯啊，食一啲小炒啊，總之一個字好簡單，今晚就係餸飯。我之前唔係話有神秘嘉賓嘅，因為呢間飯堂係老嘢飯堂，即係咁講啫嚇，即係食粵菜，老派粵菜，所以請兩個老嘢過嚟。嗱，佢哋都知我咁樣講佢哋啦。我就過嚟睇下你個老嘢㗎咋。呢間嘢咧 OK 嘅，其實我好想嚟嘅，我未嚟過。我先飲湯先。喂，你哋未嚟嘅時候，我已經幫你睇咗呢一煲湯啦。木瓜啱李春華，雞腳啱李國君，因為李國君咧雞咁腳走嚟走去嘅，神龍見首不見尾。李春華係要補嘢嘅，嚇花生眉豆啊啱我啊呢樣嘢。哇！呢啖湯真係好正。好濃喎。喂，真係廣東人係唔可能冇老火湯。係唔可能嘅。你話你哋啲老嘢點解會對木瓜有偏見嘅咧？木瓜潤啊，一年四季喺廣州呢啲咁嘅地方一定要潤。喂，嗰啲啖嘢裏邊呢啲係咩嚟嘅？呢啲係雪耳啊，真係雪耳。呢個真係好啱女仔飲啊！雪耳啱啦，木瓜啱啦，魚又啱啦，魚又啱。OK。哇，好正。一齊嚟開嚟，3、2、1，哇！你班友仔要害我，哇係，我呢隻味係好奇特喎，呢個汁我嗰個有紅酒喎，喂你唔知以為牛尾嚟㗎係嘛？但其實佢係一個煲嚟，好香好香。我以為佢會好鹹啊，但其實佢唔會㗎。其實佢呢個真係好香，我未試過呢個咁嘅搭配，芝士、紅酒、牛尾。其實有啲西式嘅做法嘅，但係佢係用個砂煲嚟搞，又加咗啲檸檬葉絲。其實佢一個芝士味，我覺得有啲似羅宋湯嗰種感覺。有飯啊！個汁咧太正啦，撈汁真係煲得嚟。點解我要做碳水教父咧？即係你哋兩位兄弟明唔明我初衷咧？其實我明你細個冇飯食，所以大個特別中意食飯。其實因為我係覺得碳水咧係一切嘅基調，佢上邊無論係起幾星級嗰啲美食都好，我覺得都係用碳水作為呢個基調。哇！你睇下呢隻顏色真係唔係講笑，呢隻顏色你都想送翻碗飯，我同你講。你只要加咗呢個汁之後咧，你有冇發現覺得啲飯係滑咗？佢真係撈飯好好食啊！呢個番茄仲標好撈飯啊！番茄應該係酸甜嘅。我話麵包就，我覺得佢有超抽。唔係，因為呢個冇油添。呢個冇油係，嗰個濃味啲，主要係番茄嗰種酸味。我可以證實佢哋呢一種酸咧，佢哋唔會落嗰啲咁嘅醋精啊、茄哩夸嗰啲去。佢嗰種係番茄嘅酸味，自然嘅。哇！呢一個好超過分啊！飲汁，啫嘛，有冇飲汁？黐線㗎，俾咗最正嗰部分你喎。你走喺啲冇嘢㗎，我覺得你有問題。油香啊，去蛋。油香又有豉汁，又有啲辣味，吊好 Q 嘢味，呢個好重品，29係咪？有貴有平，平嘅嘢真係超好重品。唔係你20零蚊真係好抵玩。真係20零蚊真係好抵玩，都要食下呢一個。呢個係咩啊？苦瓜炆骨腩，呢兩個加埋168。呢度168啊？咁啊玩得過喎。玩一個就一個，呢個就一個。喂，而家啲阿姨過嚟問。呢個可以3人份量㗎咯喎。4個人食啊！呢兩個菜加到青菜，4個人食。加埋個青菜，涼瓜已經係青菜啦。咁如果唔食涼瓜嗰啲人咧？即係咪食涼瓜嗰啲人嚟㗎？我話俾你聽，我真係唔食涼瓜嘅。但係你既然加到嚟，我無論點都要食。呢個涼瓜好脆。涼瓜好食真係好食，我食多嚿先。佢嗰個口感係比較厚實嘅，涼瓜嗰陣味嗰陣青味，中意嘅人我諗應該好中意。嗱，好坦白，佢呢個骨咧其實係食味嘅啫，食嗰啲味同埋佢上邊仲走麻油啊，出邊嗰層嘢。嗱，好似我媽嗰啲咧，好中意攆魚頭㗎，係嘛？仲舒服過攆魚肉啊！但係我同你講，呢個你一定要食。好啊，因為呢度嘅汁辣牛肉咧係我勁中意食嘅。係嘛？烤得好好味，熟咗啦咩？5成勁好食，真係好好食。你中意食熟都冇所謂嘅，有啲照鏡。即係你唔知係食唔食到嗰種咧，即係啱啱烤上嚟咧嗰種炭烤嗰種味啊，佢仲留喺串嘢度㗎。有，好緊人，好醒胃啊！最黐線㗎呢個，我揀呢隻係騸雞嚟。你諗下呢2串加埋個量係咪等於成隻比較多？有啦，呢度兩隻。但係19個8佢係騸雞。哇！你睇雞皮，你佢雞皮靚到。好似條裙咁啊，散邊㗎。其實佢係比較大嚿嘅。哇！今日啲雞好靚喎。比較大。咩嘢啊？呢個水得唔錯，好入味。但係呢啲球真係好食啊！呢個真係靚。真係唔錯。哇！呢個咁 Q 有鑊氣嘅喜友豬。追風係真係好緊要，就嗰啲配料好重要，一定係可多不可少。食咗好爽口，哇！胸口油酸爽口。呢個係胸口油冰牛腱，哦。哇！我專挑晒啲胸口油嚟，你哋唔介意啊嘛？我哋真係食得好鬼快。唔係真係好重飯嘅，我油香味得落呢個。喺呢個結尾裏面咧，我哋3個lão年咧係一個投名狀。啊，係咪點咧？要執個頭落個煲度，不求同年同月食好嘢，但求同年同月砌好嘢，走蛋。好嘢！食夠。嘉星嘆世界。Hello，我係 K。今日嚟咩地方？今日我嚟嘅係上下九附近嘅寶華路。哇！呢邊好充滿生活氣息喎。我今日要睇一間咧，即係啲街坊嘅糖水店。呢一間仲有70幾年，就差唔多係100年老店嘅糖水店。試下佢，試下佢。呢個花生嘅芝麻桃膠。桃膠都係熱嘅喎。
同埋杏仁糊，靚女呢度開幾多年喺度？呢度啊，人家老闆留翻咗28年，好亂粒粒啊！哇！呢3碗糊咧，我就係呢一碗杏仁糊係最香嘅。芝麻糊咧係叫濃香，但係佢沉底，你要烘埋佢先聞到。花生糊亦都係嗱，我就中意食杏仁㗎啦，咩都唔使講。好香好香。好傳統嘅味道，我只可以講。比較偏甜，但係花生味確實有嘅，但係唔係好濃。但係你都要知道，傳統嘅嘢就係咁樣樣㗎啦。傳統嘅嘢佢唔網紅，佢唔會話落很多添加劑啊、茄哩夸嗰啲嘢落去。即係可能以前佢哋係點樣製作嘅，就而家就係咁樣製作。但係我要同你講下其他嗰啲，我唔敢講啊。但係呢個黑芝麻咧，佢就應該唔係沖出嚟嘅，一定係炒出嚟嘅，因為佢嗰種炒嘅味道會香啲。有時先，紅棗味好重。紅棗味好重，好家常嘅味道咯，就係屋企阿媽煲糖水唔肯放太多糖嘅嗰種家常。咁如果真係將3樣嘢攞去出嚟同人打嘅話咧，呢一個芝麻糊一攞出嚟，喂，手工喎，炒製喎，佢會有嘅。所以你中意食邊碗啊？你食芝麻糊啦，芝麻糊湯圓啦。點解唔香嘅？因為佢又香又滑。又香又滑。你喺外邊買5個2樣。佢好似都應該冇乜點升價。冇升價，做咗20幾年㗎啦喺度。哇！好彩。嗱，呢啲好有生活氣息嘅地方咧，啲廣州嘅小街小巷咧，我係真係好中意啊！係啊，呢排好多文旅嘅地方咧喺度不停咁 sell 自己嘅家鄉點樣啦。咁其實代表廣州或者代表我哋呢個城市嘅，就係呢啲生活氣息嘅嘢啦。其中一個元素啦，好重要嘅元素啦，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嘅。即係如果有同樣類型嘅好特色嘅東西嘅話咧，麻煩大家評論區話俾我哋知，好唔好？下次我哋又過去。OK，拜拜。嘉星探世界。Hello 阿 K 啊，今日我哋嚟到咗烈士陵園啦，因為我哋今日咧揾到咗一間韶關菜嘅小店。喂，記住喎，呢一間嘢咧喺呢一邊好接地氣之餘咧，而韶關菜咧以辣出名，我得唔得啊？嗱，試下先啦。喂，今日天氣凍啊，有冇你咁辣先？梗係得啦，我火辣到咩咁啊！今日天氣凍，食翻啲辣嘢補下身，好唔好？走。1989年老字號，年紀細過佢，年紀大過。呢一個梅關古道同埋呢一個梅嶺，就係廣東同其他地方嘅北邊嘅分界線。一過咗去嗰邊，一到江西，嗰啲溫度嘣一聲就會下降，好犀利呢一度。我哋今日點咗6個餸啦，酸筍鴨、香川魚啦，同埋南紅爛豆腐嘅。仲有呢一個餃叻，仲有呢一個牛三寶。菜胡醬呢幾款咧就係屬於佢南紅菜比較特色噶啦。阿 K 整個酸筍炒鴨，我食個鴨皮，啲酸筍味真係好足。香葱味道真係很重。哇！佢啲辣係散開嚟。佢嘅辣唔係辣你嘅舌頭，呢個辣椒咧，佢刺激嘅係你舌頭嘅中段，所以食咗之後會有啲嚟筋。睇下呢個牛三寶，呢個好香口喎，唔係好辣，但好香口，但是有點嗆，因為辣椒鮮辣椒有點多。呢個芹菜再加辣椒，再加嗰啲牛三寶，我又覺得幾過癮喎！呢個芹菜好有用。仲有呢間鋪啲魚好實在，因為佢真係切得好鬼大嚿。啊！呢啲汁嚟撈飯嚟過分。呢個係最唔辣㗎咯喎，我覺得。首先第一點，冇土腥味，土腥或者係啲淡水魚嘅嗰啲異味未有。佢封邊啊，佢出邊嗰啲咧，佢煎得係比較靚嘅。一人食一個。我食嘅呢個係叫做餃叻糍。豆腐，羊豆腐係。係啊。菜乾的味道很重，然後那個皮特別的有嚼勁，主要就是菜乾的味道跟那個皮的那個糯的口感特別的香。然之後調味係夠噶啦，因為佢嗰個菜乾係鹹鹹地嘅，所以你唔使點任何嘢，直接食就得噶啦。我呢個羊豆腐仲飽肚，佢裏邊嗰啲咁嘅香，嗰啲糯米茄哩夸嗰啲，即係蝦米仔又好啦，啲咩好啦，炒爆炒過嘅嗰種口感咧，啲糯米飯。好，呢個係芋頭煮成嘅，有湯有羹，你可以當佢係主食嘅一樣嘢啦。佢嘅味道同我想象中有啲唔同。佢一入口咧係很結實的鹹，因為我哋通常食芋頭咧都係甜甜地嘅，芋頭味好淡，鹹味比較重，比較重啲，青菜味同埋鹹味會比較重啲。但係咧佢啲芋頭咧打得好綿密，然之後仲保留咗少少嘅芋頭嘅顆粒喺入邊，你係可以咬到嘅。嗱，美食之外咧，仲有好多歷史嘅嗱，包括以前咧喺韶關呢個地方咧係屬於抗戰嘅我哋廣東一個主戰場嚟嘅，包括呢啲芋頭啦，包括一啲特色嘅辣椒啦，可能當年佢哋食完之後就可以有好多力出發去抗戰啊，所以都諗起真係咁接地嘅東西，即係我哋嗰種傳承係有喺呢一度。不過你咁講，我諗起啊，我哋小學嗰陣時咧，其實就每一年學校都會組織我哋去
唔同嘅烈士陵園啦，冇錯祭典啦、係守墓啦，然之後聽當年嘅故事咁樣，好多呢啲咁嘅活動。一個熱知識，廣東喺全國嚟講咧，擁有烈士陵園咧係數一數二多嘅一個省份嚟嘅，所以致敬佢哋之外咧，你可以過嚟烈士陵園呢一邊咧行一行，然之後再過嚟呢間餐廳試一試南紅嘅味道。